98年嘅東華三院籌款嘅時候啊，楊千嬅唔正經笑到妝都甩，首次做大戲變肥面秋香啊！好黑心啊呢個，肥冇罪㗎嚇，係咪先？係，我肥過。瘦係 bonus 靚啲啫，肥冇罪嘅。唔係啊，我瘦咗都唔見過你。我識你嗰時，我講真10年前，我覺得你真係食過餃子嚟嘅。因為我10年前第一次做你嘅訪問嘅時候咧，其實我已經變係肥啲咯。係，我係肥啲嘅。嗰陣時啲阿姐好怕同我化妝啊，心尾啊死啦，又用一支粉啊！一見到我塊面用一支粉。搽咩支粉啊要？搽塊面啫嘛，淨係嗱呢個咧就係千嬅成日都笑啊，笑到妝都甩。你可以即係可以幻想，啲妝係咁即係剝落啊咁樣，咁你頭先就咁講，嗰啲 fans 都笑啦，自己點會唔笑得自己好勁？唔係，不過呢個妝又即係名副其實，阿媽都唔認得啊！但係後邊嗰個黑色皮背心係邊個嚟嘅咧？嗰個就係導師啦，教我做手。係，佢有冇追你啊？我想問，佢着得咁有型。冇啊，對我相當嫌棄嘅嗰陣時。係咩？因為啲做手咧同埋公價咧係好表現出嗰個角色裏邊嗰個性格溫柔噶嘛。佢話我硬手硬腳好似人魚溺咁樣東飄嘅，咁佢今日好唔高興嘅其實。唔高興係嘛？係，但係我都籌到錢咁咪算啦，真講。第二個除咗笑之外，千嬅嘅係楊千嬅梁詠琪喊到收唔到聲。哇！呢個就係當其時咧做呢個啊呢個好開心嘅。仲仲夏夜狂想曲嘅時候啊！好開心嘅，因為第一次去紅館可以搭紅館個台板，咁好開心嘅呢個係。咁啊喊啦，咁啊即係又笑啦，又喊啦。咁啊但係咧以喊當中咧，聽講你有一首歌你每次唱都喊㗎。嚇？咩事啊你？咁呢一刻，cam 喺邊度？好多盞燈着住，我唔知邊一盞係呢個。你想做咩啊？喺呢一刻。我哋將會聽到楊千嬅唱呢首邪歌，佢每次唱都會喊，就係愛人。